嗱，耶穌咧叫咗12個門徒嚟，佢差佢哋出去嘅時候咧，第一樣嘢俾嘅係乜嘢？係俾權柄佢哋，俾權柄做乜？能夠乜嘢？追逐污鬼同埋醫治各樣嘅乜嘢啊？病症。你有權柄趕鬼同埋醫病啊？點解？你有乜嘢身份？你係神嘅兒女，你就有呢個權柄醫病同埋趕鬼啦。所以其實啲人成日話耶穌係 PhD 嘛，即係博士嚟嘅，即係 PhD 即係博士係嘛？即係咩博士啊？其實係 preaching 即係傳道 ，healing 就係乜嘢啊？醫治 deliverance 就係咩啊？趕鬼。好啦，我想問下你一個問題，你信唔信其實你都係 PhD 嚟噶？唔係淨係信啊，你要行出嚟先得噶。你知唔知道你係有權柄能夠醫病同埋趕鬼噶？點解唔帶金銀銅錢啊？點解唔好帶嗰啲日常用品？唔好帶衫啊，唔好帶拐杖啊，唔好帶鞋啊？目標其實係講緊我哋要依靠聖靈，依靠神嘅供應，唔係靠你所依靠嘅。其實11節中嘅好人呢，如果你睇有幾個版本啊，佢譯好人譯咗乜嘢啊？譯咗乜嘢？配啊！誰配接待你們？配得起嘅人，配得嘅人，凡得乜嘢啊？唔接待你哋嘅，唔聽你哋話嘅人，你哋離開那家或者那城嘅時候，將腳上面嘅塵土躲下佢。OK， 即係咩意思啊？原來耶穌呢係要佢哋去到嗰座城嘅時候，嗰條村嘅時候，要打聽下邊啲係好人，即係乜嘢？邊啲係會接待你嘅人啊？佢係叫我哋要先揾嗰啲預備好接待福音嘅人，要嗰啲人點啊？要打聽啊、探問啊、查問啊，邊啲人係配得嘅？喂，你去傳福音嘅時候，你有冇去留意下嗰啲你身邊想傳福音嘅對象？嗰啲人屬靈上面，佢係咪開放噶？唯一多咗一樣嘢係咩呢？就係呢一段經文啊！耶穌喺12至16節強調咗一件事係咩呢？佢話有對門徒說：聽從你們的就是聽從我，棄絕你們的就是乜嘢啊？棄絕我的就是棄絕那咩啊？差我來的。即係你傳福音，你好怕冇面，係因為你太着重你自己做唔做到。其實嗰啲人拒絕你唔係拒絕緊你，係拒絕緊神。所以你可唔可以為神嘅緣故擺低你嘅面子啊？其實你做唔到，主都點啊？佢將平安賜俾你啊，係嘛？所以大家要調教下你傳福音嘅期望。